好啦，各位觀眾，跟住今日呢個時間呢一集比較特別帶大家遊下車河。因為落雨。係啊，因為落雨所以真係冇辦法咁所以咧就只能夠喺車上咧為大家咧周圍行下帶大家去兜一兜，睇下我哋廣州落雨嘅廣州民生百態如何啦老城區啊！好啦，而家呢個轉入嚟呢度係邊度啊？呢度咧係一個叫做龍津西路哇，好窄但係其實會見到兩旁尤其是係哇！你睇幾舊嗰個騎樓街。係問題就係又喺度拆又喺度整，成日都係咁噶。老城區本身就窄㗎啦，仲要你睇單車道咁樣封住嘅話咧，就等於大家踩單車又要出翻嚟呢個機動車道，其實係有啲危險嘅。係啦，嗱咁大家又要借道咁樣嚟行。尤其係呢一下嘢點解咧？不文明行為有個人停咗喺隔離。唔係啊，唔係不文明啊，地下有個三角牌啊，佢壞車啊。佢壞車咩？壞車，地下個三角牌。我唔知反正我睇到。不文明行為我認為係。唔係咧。導致幾多人咧電雞我又左邊右邊咁樣周圍轉，所以咧廣州開車其實都幾恐怖，即係話幾令人吃驚。咁呢度乜兜出去咧？其實就呢度係邊個啊？呢度係寶源路同龍津西交界處西關呢度係，帶大家睇下西關咁應該咧呢個視覺我哋係比較少㗎。所以咧今期都比較特別可以聽下大家嘅反饋啦，大家覺得點樣可以俾少少意見。其實唔係我哋唔想行戶外，係因為今日嘅雨勢咧，佢一時大一時細，咁太難捕捉啦。好恐怖即係嗰種感覺就係突然之間我哋而家見到冇落雨喎，突然之間佢就會嚟神㗎。而家嚟到荔枝灣涌，見到呢條橋就係好熟悉嘅荔枝灣涌啦。隔離就係半溪酒家喺我嘅左手邊，咁右手邊呢，就係廣州酒家啦，可以俾大家睇下。廣州酒家呢度犀利半溪酒家、廣州酒家，跟住向群惠愛，仲有清平飯店都有齊晒。唉，冇計呢度係咁噶啦，人車共渡冇錯。咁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咧，老城區嘅話咧，特別係荔灣呢邊，佢嘅綠植係非常之多，好豐富啦。咁所以咧，其實遮陰都會好好嘅。咁夏天行呢一個位置咧，都唔會話太辛苦。跟住咧，我哋會轉翻出去呢個叫做中山路即係喺中山8、中山7咁樣一路行上去，俾大家睇睇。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廣州老城區嘅一啲路況啦。咁落雨咧，其實就比較適合慢慢開可以睇多啲嘢啦係啦。咁荔灣呢一邊咧，就兩邊都會有好多老字號啦。咁所以咧，大家翻嚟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多睇睇一啲攻略。咁喺呢一邊呢條旅遊景點咧，亦都係會根據我哋而家嘅車嘅行駛嘅路線咁嚟行噶啦。咁大家就可以睇下，大家可以規劃一下大家嘅旅遊路線。中山路呢條路叫泮塘路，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叫做景區呢個叫做泮塘古村落泮塘。咁呢度咧就最出名係咩咧？就之前都嚟過幾次啦。呢度咧就係童裝城最多嘅地方。童裝批發市場。冇錯。嗱，咁就喺右手邊呢一度嘅童裝批發市場。嗱，我哋睇下前面呢度寫住解放大橋施工咁請提前繞道，大家睇下最頂嗰度咁你話神唔神奇咧？依度咧先至邊度同邊度而家先中山8路，距離解放橋咧108000里咁遠。
所以我唔知道點解咧佢會提前啊嘛，人哋要你。咁提前，你都冇提到咁前嘅，大佬。咁其實提前係提到邊度咧？佢又唔講喎，喺邊係啦度繞道咧？佢冇講啊！呢件事其實係好迷惑㗎。如果係啊係一啲外地嚟嘅朋友開車咧，佢哋會、嗯即係下意識見到啊，咦？咁呢個所謂嘅解放橋係咪應該喺附近咧？咁實際上咧，解放橋距離呢度咧，真係仲有108000里咁嚟，我哋遠啊！睇下呢一個地圖啦。嗱，解放橋喺邊咧？嗱，我喺呢度啊，而家我喺呢度。嗯，解放橋咧喺呢度，係啊，喺呢度。呢一條解放橋。解放大橋。哦，你話係咪哪裡跟哪裡啦？真係講句難聽啲。關鍵其實佢最緊要嘅係你都要指導翻大家究竟行邊度嘅，又唔講喎。冇錯啦，咁你淨係講話要繞道忽咁，然之間俾一個提示點你，咁你又唔知道佢講嘅係乜嘢，其實都幾令人迷惑嘅。嗯即係可能我哋開車嘅人咧就會覺得吓，咁封咗路啊，咁邊度封咧？大概封幾長冇人知啊，佢又唔講啊，就係冷不丁嚟一句啊。其實如果係唔係廣州人咧，其實都幾痛苦㗎嚇。冇錯。好啦，呢度算闊㗎咯喎，中山路嚟講，呢度有3條車道。呢個係我哋喺中山路咧，其實最大問題就係塞車。係好多紅綠燈啊！大家可以數下紅綠燈嘅一個數量，一條直線，冇幾遠又見到紅綠燈啦。可謂非常誇張啊！嗯紅綠燈嘅數量多到有啲令人發指。咁啊，正常情況下，如果趕時間，千祈就唔好行呢條路，因為咧行清條路咧，你就冇辦法可以一路暢通嘅。半塘喺邊度入去啊？過咗啦，喺後邊。半塘唔係話要拆咩？咪徵咗部分出嚟做景區咯。哦。即係講咗多次啦，其實我哋之前頻道都有提到咗，其實半塘而家咁嘅做法咧，我覺得嚇佢係我嚟參考翻我哋叫做嗰個叫做永慶坊咁樣嘅叫做模式啊，想將佢做翻少少旅遊區。咁但係咧，佢呢個項目而家咧就並不是由一啲商業房地產嘅開發商去做，所以就只能夠係咁啦。啊，就即係精啲唔精啲，或者講咧佢個速度非常非常之慢。係啦。半塘嘅話，每年就係爬龍船啦。咁生菜會有冇佢哋份㗎？冇。冇嘅。生菜會係坑口。哦，係專坑口。屬㗎嘛。哦，咁半塘就半塘五秀啦。對於我嚟講最出名就係知道。半塘五秀邊五秀？蓮藕、馬蹄。唔係。膠白。唔記得啦。係啊咧。你自己查下啦，攞手機查下就知。我唔記得咗啦。反正佢有幾樣嘢睇觀眾記唔記得？有幾樣嘢係唔係好常見嘅。膠白咯，係咪因為以前呢個位置其實就係就種呢啲嘢㗎嘛？種呢啲。係啊，就種呢啲㗎嘛。好啦，嗱咁啊，講到呢一個中山路啊，嗱，其實我哋見到而家前面有一台公交車105啊。嗱，呢部105咧係電車嚟，但係咧佢已經係冇咗嗰條軌啊，即係冇咗邊㗎啦。冇條邊。係啦，咁所以咧，而且佢車身咧就縮窄咗好細部啦，而家。咁其實呢條線路咧都幾犀利㗎，由白雲區開到嚟荔灣區。咁啊，咁長距離啦，大家都見到佢已經縮咗車身，亦都唔使用嗰條咁嘅電邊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見到啊，我哋頭殼頂上面其實仲有㗎，但係嗰條邊基本上冇人用啦，意味住咧，我哋之前都有提過咧，可能好快呢啲電車咧就唔會再有啦。109。走咗咯。咁啊，可能後邊就變成咗好似逐漸減少之後咧，又好似我哋叫咩？好似吉祥物咁㗎啦。其實就有啲可惜嘅，希望佢都係保留住幾條，因為呢個係特色嚟㗎嘛。咁梗係啦。嗱，呢度咧就係煙廠啊，呢個係陳家祠，而家咧叫做楊濤廣場。而家已經嚟翻陳家祠啦。係咯。即係呢度，右手邊楊濤廣場，呢度係陳家祠地鐵站 A 出口。係咯。路啊，真係並不是太好走㗎，而且仲要落雨咧，所以開得咧相對慢啲。而家都係10幾
而且咧，因為喺廣州咧，特別係老城區啊，啲路又窄啦，跟住啲講真啊，即係講難聽啲，司機素質比較差，咁所以咧，其實都對於其他嘅城市嚟嘅朋友咧，喺廣州開車其實都幾挑戰嘅。再加上咧，佢會不定時咁去刷新一啲單行線啦，所以咧有時候我哋行錯一個路口咧，咁就真係要兜好遠好遠咧，先可以翻返轉頭㗎啦。所以咧就謹慎開車啦，特別係我哋而家見到啊，我哋係綠燈嘅，你睇下啲電雞啦，哇！嚇死人啊！啊，唔知道有冇錄到啊？應該有錄到啊，好恐怖啊！所以即係實際嘅車況，咁大家睇今期視頻應該都了解到啦，大家自行判斷咯，係咪？或者有啲人覺得都好正常啫，到處都係咁噶啦，係咪？希望係啦，但係其實唔係嘅，係得廣州咧個情況係咁奇怪嘅啫。咁啊，所以咧。咁啊，前面我哋導航話咧會有一段塞車啊，但係好正常，因為咧準備嚟翻中山陸路啦。冇錯啦，因為呢條路咧就塞車係常態啊，因為車好多，路又夠窄。廣州咧主幹道啊，中山一到中山七，之前我哋有觀眾咧叫我去拍中山九路啊，咁啊即係邊度咧嚇？即係過咗中山八路啊，去到差唔多我哋叫做滘口嗰邊啊，咁嗰度以前確實係叫做中山九路啊，咁隔離咧就係佛山南海啦，咁啊而家咧就人哋有名有姓嘅，叫大坦沙，跟住咧再往前少少咧就滘口口岸站，不過而家口岸站應該都冇咗㗎啦，咁所以咧嗰度位置咧就屬芳村嘅，屬於芳村嘅點講啊？個位置廣州交界處啦，嗰度去芳村係好方便嘅，即係譬如話要去以前叫花卉市場啊，去翻芳村花地啊嗰邊都快嘅，包括石圍塘嗰邊咧，而家都係整緊好多嘢啊，所以啲路咧都唔好走啊，嗰邊係叫咩名話？叫做白鵝潭商圈喎。我冇記錯嘅話係啊。你睇呢個中山陸路嘅紅綠燈，等咗都有一段時間先過到。咁咧，你會見到過完呢個紅綠燈，嗱前面又紅咯喎。唉，真係救命！又紅咗咯喎。嗱，迷惑行為又嚟啦！突然之間，你唔知點解前面有一部即係部的士隔離嗰部車啊，而家打緊燈過嚟，呢部車無啦啦停咗喺度，跟住佢連續切咗兩條線過嚟。好迷惑嘅，其實佢啲行為冇人知道，其實點解咧？廣州啲司機開車咁奇怪，咁咧大概都判斷咧，開嗰款車嘅話咧，應該都係一啲網約車司機。咁咧，所以其實佢哋咧喺路上咧有任何行為好奇怪或者好迷惑咧，都唔出奇，因為咧人哋要做生意啊。再加上咩咧？再加上咧。其實之前亦都好報道過，就話咧好多司機佢係會特登咧會製造啲事故啊，我哋叫碰瓷，咁咧就去你可以理解為係傾保險啦，或者講要求對方賠償呢一個誤工費啦等等咁樣㗎，咁所以咧翻嚟國內開車一定要小心，呢樣嘢係要提防，就係我哋如果打咗轉向燈變道嘅時候，要留意下後車啊。後車嘅情況同埋佢嘅狀態，以及係佢嘅牌子，最重要係牌子啊！咩牌子咧？可以睇睇嗱，我哋隔離啊，前面左手邊而家我哋鏡頭睇到嗰部左手邊嗰部艾安啊，呢一個咧係廣汽嘅新能源車。咁呢種車咧做呢一個叫做網約車咧係相對比較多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建議大家如果要變道時候見到類似嘅牌子咧咁佢留出一條好長嘅距離俾你咧，咁你就要注意啦。大家去睇下右手邊嘅巴士，真係有一個人都冇㗎，車上。係嗱，而家冇人肯坐巴士㗎啦。有一個人，
2個人3個人包車有人嘅係啦，就包車。所以點解即係好多巴士要 cut 線咧，就係咁樣樣啦，實在係支撐唔起佢嘅運營。所謂嘅 cut 線係指停止運營唔係轉線嘅意思啊。cut 線就係停止運營，即係話嗰條線路唔開啦，以後我哋唔撈啦，係有咁樣噶。啱先講緊嘅呢部咧係193從焚水小區到廣惠路總站嘅，咁都幾遠㗎。係啦，好遠好長一條線嚟㗎。同埋咧，亦都得益於廣州嘅一個公共交通咧特別發達，所以咧就越嚟越少人去坐呢個公交車啦。冇錯。嗱，呢度咧就係中山6路啊，再往前行嘅中山5路。我哋又一個紅燈。經常會喺呢度咧周圍轉啊，因為呢度就係我哋所講嘅老越秀啦嚇。而且咧，我哋可以睇下呢個路牌啊，睇到嘛？禁止掉頭、禁止左轉嘅。嗱，咁所以咧就話呢啲就係我啱先所講嘅廣州老城區非常之多一啲單行線啦。可以右轉，唔可以左轉啊！證明呢一條海珠南路係啦，佢就屬於海珠中、海珠南啦，就屬於單行線。咁而且咧車又多電梯。我哋應該見到對面即係隔離對向車道啲電梯多到咧即係所以話唔好以為落雨啲人唔開電梯啊，落雨咧廣州啲電梯咧係一樣地多一啲都冇減少到。睇下幾窄一條車道。冇錯啦。咁兩邊咧騎樓街都係一樣好有特色㗎啦。咁但係大家可以翻嚟咧，仲會見到呢一啲小店啦，賣茶葉賣特價衫10蚊一件賣沙煲罌罉呢度惠愛啊！惠愛雞係啦，10元店應有盡有好多公公婆婆、叔叔阿姨過嚟呢度買嘢嘅。好啦，睇下呢個路口啊！呢個路口又又停喺度啦。呢個路口過去就係中山5㗎咯喎。呢個路口又唔同喎。呢個路口咧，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啊？嗱，俾大家望望。呢度咧係禁止掉頭同禁止右轉嘅，同啱先唔同啊！右轉喺邊度咧？呢條路係朝天路啊。前面唔俾左轉，呢度唔俾右轉啦。所以咧，即係一個唔留意咧。即係除咗直行，冇其他揀。唔係，你可以左轉。呢個路口可以左轉。咁呢條路朝天路。咁所以咧就真係行錯一個路口，或者你唔熟廣州咧，你喺度開車就會一個唔小心行錯就會搞烏龍啦。同埋咧，廣州啲司機咧好惡㗎。你如果塞住咗條路咧，佢唔行咧，佢會瘋狂響安㗎。咁其實又係嘅，如果你真係唔想行錯，你寧願就錯咗佢，咁你就下一個正確路口再轉，你冇理由原地打倒褪㗎。但係你冇辦法過，好似呢度咁，你真係唔小心右轉咗，咁點算啫？係嘛？嗱，下個路口再轉。佢轉唔到，咪佢轉咗佢快行唔到，佢只能夠掉頭走，係嘛？咁所以佢就會棘住喺嗰度。大家睇下呢條街啲咩？家電、湯料、特價清貨2元店。我哋啲公交車就咁停喺路中間上落行。嗱，前面呢部107咧係有邊嘅喎。邊就冇落嚟。但係個邊咧，sorry， 就冇落嚟。放大俾大家睇下，係嘛？嗰條邊咧，其實佢係冇放落嚟㗎。冇放上去落咗嚟咁所以咧就相當於冇咗呢個作用係唔需要㗎啦。可能就冇電嘅時候先會掛上去咯。係啦，咁同埋咧，而家我哋今日見到一啲新聞咧，就話電車我哋叫新能源車就要收呢個車船稅啊。車船稅即係咩咧？咁正常嚟講咧係有車咧先會交，一年其實冇幾多錢嘅啫。
一台車咧好似係按照我朋友講，大概係300零蚊啦，200-300蚊咁上下啦。係新車定係所有車。我哋都要交。咁以前咧就政策就係新能源車咧係唔需要交嘅。咁新政策咧好似馬上要實行咧，就話要新能源車要交，但係咧佢裏邊咧即係呢個標題好嚇人嘅，咁啊令到大家都覺得哇，係咪即係我哋呢啲電車都要交咧？咁唔係㗎，其實唔係㗎，係乜嘢咧？係純電動嘅家用車，其實係唔使交嘅。咁邊啲車要交咧？佢所講嘅新能源車係一啲商用嘅新能源車，譬如話啱先講嘅呢一啲電動嘅巴士啊，咁啊要交。中山五路啦嚇，係啦，呢度中山五路啦。好啦，仲有另外一樣嘢係咩咧？嗰啲叫混動啊，我哋叫做插混車，即係混合動力車或者增程車係要交嘅。我哋如果係正常嚟講係純電車咧，而且係家用嘅咧，係唔需要交呢個錢嘅。咁啊嚟翻呢度係人民公園啊，中山五路啦。北京路、步行街同埋動漫星城嘅呢個地方啦。其實我哋見到我哋一路咁塞過嚟，你都知道呢條路有幾難行啊。咁越秀花市咧，每年花市咧就喺呢一個口做一個起點嘅。咁即係教育路。前面都會睇到西湖路花市啊。嗱，就係前面呢度入去啦，西湖路啊，紅色嗰個位置。咁呢個後邊咧係一個考古現場。嗱，就係講緊呢棟紅色嘅牆後邊，考古現場考咗10幾年㗎啦，好似話最近有啲新進展嘅。就喺呢一度啦。冇錯。西湖花市咁嘅入口。係啦，咁後邊就係考古現場咯。即係公園前地鐵站啦，呢度就係。樓下係地鐵啊。其實咧應該就唔敢再往下挖㗎啦，因為咧越挖就呢度越多嘢出嚟啊，係越嚟越多考古現場嘅會。所以咧就廣州確實都係咁嘅情況啊！挖一挖就發現地下有嘢㗎啦，咁就唔可以再挖啦。唔夠100米，又一個紅綠燈啦，我哋。嗱，我哋嘅左手邊前面呢一棟咧，就係新大新啦，大家見到個頂，新大新百貨。而家係酒店加寫字樓。好，咁大佛寺咧就喺右手邊呢度行入去，同樣呢度亦都有一個地鐵站嘅出口。都係公園前地鐵站，咁右手邊就係大馬站、小馬站所在地啦。行入去咧，亦都可以行入去到北京路步行街其中嘅一段。好啦，咁過咗呢個燈口咧，咁會見到更加商業化。左手邊新大新，右手邊咧，你會見到步行街入口健民醫藥，大家見到呢個健民咧，就知道係有紅綠燈啦。步行街啦嘅入口啦。北京路文化旅遊區，全國示範步行街。睇下我哋呢度步行街過馬路。對面廣12咧就停咗喺度啦。停咗喺大馬路中間。行到一半，結果就呢個綠燈，咁所以就停咗喺呢度啦。你唔係話星期6日啊，落雨都好，都仲有好多人下嘅。嗱，所以我哋而家睇翻呢時間啦，從啱先講嘅多寶路啊，開車啊嚟到呢度其實冇幾遠嘅，開咗20幾分鐘。冇錯。冇辦法嘅，因為確實咧廣州啲路況就咁啦。呢度算闊咗好多添㗎啦，條路已經大家都可以見到啦。左手邊咧就經過嘅係呢個南越王嘅後花園啦。然之後我哋再往前行咧，就到龍港所咯喎。咁呢個時候又嚟到一個紅綠燈。嗱，冇超速嘅，限速30。係啦。我亦都係只能夠開30，因為落雨，所以咧幾乎每個紅綠燈都要停。
就冇辦法咧，你一下子就過晒啊，冇可能噶。咁呢個就係、喺廣州咧開車最痛苦嘅地方。咁咧嗱，可以睇到啦，雖然咧係紅燈嘅，但係其實右轉車輛咧係可以正常右轉嘅哈。但係咧，大家可以見到啦，嗰啲電雞同埋啲單車咧，佢會行到好出邊，所以咧大家轉彎其實都幾危險啊！係啊，要逼住啲人。哇！咁樣轉彎啊！係啊，即係其實我好唔明白嘅，佢咁樣趌出去咧，趌咗一個身位咁計，佢可以快幾多秒咧？但係實際上咧，其實係真係對佢通行冇任何幫助。我講緊電雞啊，但係實際上如果右轉車輛如果有視野盲區咧，好危險㗎。咁就可能會撞到佢。盲區係有畫㗎，地下其實係有有條畫一條紅色嘅紅線㗎嘛線係盲區啊，但係大家就懶理唔睇。嗱，就而家有個阿姨停住嗰個位置，本身就屬於盲區啊，因為佢喺紅線範圍內。有危險㗎嚇。冇辦法啊，廣州就係咁噶啦，真係冇辦法治理得到。人太多。電雞太多，想當年電雞冇咁多嘅時候咧，實際上廣州冇咁混亂㗎。好，左手邊咧就城隍廟啦。咁過咗城隍廟咧，就係去到呢個中山四路。哇！喺前面呢個車咧，佢轉入去。慢慢行啊，真係。不過其實快都冇用，都係要等紅綠燈。快都要等紅綠燈，你睇先幾耐嘅啫。所以你話中山路真係廣州最多紅綠燈嘅地方。亦都係因為老城區嘅原因啦，人好多啦，居民好多啦，所以就冇辦法，只能係以紅綠燈咁嘅形式嚟限流。大家可以睇到有對道，因為紅綠燈就塞咗好多車，唔係因為車多塞車，純粹因為紅綠燈塞車。嗱，咁嚟到呢一邊咧，就係龍港所嘅範圍啦。右手邊就係呢個星火1926。以前嘅大笪地，呢度屬於大笪地咩？以前呢度有個大笪地，同埋有個酒樓啊嘛。哦。係嘛？我以為大笪地淨係得恒寶嗰度係大笪地。唔係嗰度啊，唔係呢個叫老鼠街係嘛？嗰個叫大笪地，我講錯咗啊！我冇記錯呢個地方以前叫老鼠街。而家都有嘅，不過搬咗前面去到去到呢一個叫做咩中華廣場隔離嗰條街嗰度就唔再係以前咁嘅模式咯。咁呢度咧就係龍港所地鐵站啦。左手邊就係龍港所嘅所在地啦。以前廣圖就喺呢度啦，而家就搬走咗去花城廣場。係啊，搬咗去珠江新城。珠江新城。咁啱先一路行過嚟，大家都可以見到啦，冇乜嘢新嘅住宅樓嘅，就嚟到呢度龍港所算係有新嘅住宅樓，同埋中山7有新嘅住宅樓，就冇啦。哇！呢個姐姐。妹妹仲慢慢行。廣州嘅心態點講咧？好鬆弛啊！超絕鬆弛感。好鬆弛啊！都係咁噶啦，大家都興流行一句説話嘅，你做行人嘅時候就鬧車鬧電雞，你揸電雞嘅時候就鬧行人鬧車，你開車嘅時候就鬧所有，係咪？都係咁噶啦。呢度係省實啊！係啦，右手邊省實，而家都放晒假啦，今日放榜啦都已經。係啊，省實啊，好嘢啊！咁再往前行就去到中山3噶啦喎。係啦，呢度我啱啱收到有個信息話，南沙區而家係實施緊呢個暴雨黃色預警。係。因為今日打颱風啊。
係啦，仲話有龍捲風添啊！所以咧，其實廣州啲天氣咧唔好係，其實係因為最近打颱風啊。咁嗱，我哋依家咧右手邊仲有一個好出名嘅東平大押，呢度係大東門啦。呢個東平大押啦，之前我哋都有去睇過啊，其實幾有意思㗎。呢棟樓係啊，好似開平碉樓。因為廣州嘅當鋪咧，以前係成行成市，而家咧就真係剩得翻嚟啊！真係揾到都冇幾間。上面東濠涌高架，呢度就大東門。又塞啦啊！其實中山路一條直路好直嘅，非常之直嘅一條大路。佢嘅就係特別多呢啲紅綠燈位啊！就係串到中山3，其實中山2都叫做知道，中山1都知道。哇！但係就好少人去到中山2、中山1啦。點解唔會咧？點解咧？冇可能㗎。因為冇咩行咯，係咪？咁你中山1路其實中山口就係連中山1。嗰度應該算中山2，中山1去到差唔多楊基嗰度啦。係咯，去到楊基啊。咁嗰度確實啦，你話行街冇嘢行㗎，因為嗰度其實本身即係講以前咁計啊，舊陣時咧過咗呢一個叫做較場東咧，就已經出咗廣州城㗎啦。即係講老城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已經去到較場西，再向前行多一個路口，較場東一過去啊，即係講緊東川路嗰個路口一過，咁就屬於以前係屬於唔發展嘅位置㗎啦。咁所以嗰段咧就直接就連咗天河啦嘛。咁嗰度就已經係人係相對行得比較少啲㗎啦。我哋睇地圖就知啦。啱先講啊，較場東係嘛？較場東路呢度其實就係以前講出咗東門就係郊外啦嘛。啱先已經大東門啊嘛。嗱，呢度一直去中山2路、中山3路、中山2路啊，呢度中山口、中山2路啦。係咪啊？跟住後邊呢段一整段所謂中山1路啊，冇嘢睇啦，全部都係係啊，全部都係住㗎。呢啲係共和1、2、3、4、5、6路，呢啲全部都係住宅小區嚟嘅。就係以前我哋叫鐵路嘅一啲叫做職工宿舍啊。咁所以嗰邊咧冇乜嘢睇啊，好正常。咁我哋咧可能會開到去同大家一齊睇啦，開到去呢一個東山口嗰個位置啦，去到農林下路啦，係啦。好，其實而家時間已經嚟咗30分鐘啦，我哋從中山8開到中山3。係啦，冇錯啦。如果我哋坐地鐵咧，就好快嘅啫喎。可能10零分鐘啦。係啊，坐地鐵咧就1號線貫穿嘅。係啦，咁啊冇辦法嘅，因為地下冇紅綠燈啦，而且又唔會落雨啦，係嘛？又唔需要話有電雞要避行人啊，避電雞啊冇啊，所以人哋快好多，正常。1號線同5號線啦。廣州咧就比較1號線咧，其實佢嘅價值量係比較高，即係我哋講含金量啊，而家叫含金量比較高，就係因為佢貫穿咗成條中山路咁滯。嗱，咁我哋已經過咗呢個中華廣場啦，中山3。嗱，以前呢度咧，唔知你有冇觀眾記得？隔離呢度有笪空地啊，而家呢個吉地啊。以前呢度咧，我冇記錯，係咪叫做潮乜嘢咧？東山潮乜嘢啊？定係海印潮乜嘢樓嘅？咁啊，而家冇咗啦，拆咗。跟住我哋嘅左手邊咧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就係烈士陵園啦。烈士陵園隔離就係嗰個新野啊，以前叫，而家係個星巴克。新野係啊，星巴克。都係好有故事嘅一個地方。新野應該講到呢個名就都好多人知。咁中山2咧，其實最出名嘅應該就係呢度會有2間大醫院啦，一個係中山大學附屬第一人民醫院，另外就係廣東省人民醫院啦。所以呢度你見到咁多車埋邊咧，就係啲出租車、網約車啊，喺度放低啲人啊。呢度嘅路況係會相對比較複雜啲啊。
特別因為好多人好急住啊嚟醫院睇症，所以咧更加多車，更加啲人停車係好突然嘅，好混好急嘅。亂啊！話突然之間就嚟㗎啦咁係啊，打斜插入嚟，突然間停咁樣樣，咁都好正常，因為急啊嘛，係可以睇下啦，呢啲嗱，突然之間咁佢喺佢隔離咁捐出嚟，真係好正常啊！同埋咧一排車都喺度等，全部都係等，全部都係一樣嘅。係啊，嗱，要麼就係等學生落課，一係咧就係喺對面睇醫生。等人。係啦，冇地方停車㗎。係。最大問題就係呢樣嘢，過嚟睇醫生係冇得停車嘅。冇錯，所以佢都地鐵上蓋都叫做。所以就千祈呢個係烈士陵園站。千祈唔好開車啊！如果要即係講話翻嚟呢邊，即係可能有個需求啊，咁就千祈唔好開車嚟，打車嚟得啦。前面就係、去到東山口㗎啦，係啦、就農林下路啦。咁我哋一陣間可能會轉過去農林下路嘅。啱先講嘅站咧，都係一路都係1號線嘅站啦，包括陳家祠啦、西門口啦、公園前啦、烈士陵園，跟住就到東山口啦。甚至去到楊箕都仲係1號線，去到天河都仲係1號線，好犀利啊！講明1號就係串晒所有嘅路城區嘛。冇錯。而家雨勢又開始大啦。大家見到呢個短短嘅幾廿米，就有2個紅綠燈口喺呢度啦。嗱，咁因為咧颱風啊，對面咧亦都見到啦，嗰啲樹啊，好多都冧咗。切樹枝啊！剪樹枝。呢啲應該係佢切落嚟㗎，防止佢跌落嚟絆到啲行人。冇錯。嗱，我哋可以睇下前面嗰部車啊，前部車咧見到係咪撈個藍色㗎嘛？咁係咩意思咧？其實佢而家嚇國內啲車咧，如果你哋見到佢反光鏡啊，即係我哋叫倒後鏡啦，或者係車身啦，或者係車尾啊，各個地方有啲藍色嘅話，係咩意思咧？證明佢開咗呢一個自動駕駛。咁而家啲新車基本上都有呢一個標準㗎啦。咁好處係咩咧？好處係咧，如果你見到佢開自動駕駛咧，假如我哋正常開車，我想去邊度嘅話咧，你打燈咧，佢檢測到咧，其實佢係會讓你嘅。呢個車主要轉咁樣轉過嚟，就已經唔敢開自動駕駛啦，諗聲切翻手動先。係啦，點解咧？其實係因為暴露咗個問題，就係其實開自動駕駛咧，你要譬如話喺路口要轉彎掉頭呢啲，其實係路況太複雜嘅情況下唔識用。佢就唔得㗎啦，佢就識別唔到，可能佢就會傻有啲危咗險行為咯。佢會傻咗咁企咗喺度。跟住而家我哋嘅左手邊咧就係電車總站啊，東山口電車總站仲喺度㗎。永盈茶餐廳都仲喺度。係啊。咁呢度就係去到東山口啦。呢個屬於係農林下路啊。即係以前王府井百貨附近啦。帶大家睇下王府井百貨啦。仲喺度咩？梗係冇啦。係咯。而家就冇咗㗎啦嚇。冇咗好耐啦，我細個就唔喺度啦。冇咗好耐啦。但係我好記得王府井百貨係喺呢度嘅東山口站。冇錯。好高端喎！以前高端嘅友誼商場喎。唉，時代變咗啦，咁所以咧而家嘅一陣間會見到啦，係喺度做咩咧？王府井百貨咧變咗，好似而家係變咗間診所。俾大家睇下。轉咗入嚟就唔喺中山路上㗎啦嚇。呢度農林下路。係呢個農林下路啦。前方冇幾遠就係㗎啦。應該都馬上會見到。嗱，交警示意。好啦，咩意思咧？禮讓行人啊！好。好嗱，交警示意，我哋繼續行。交警大隊喎，呢度有。冇錯。嗱，前面呢個金色嘅金橙橙呢棟咧。就喺呢度。就喺呢度啦嚇，呢度咧就係王府井百貨咯。就係以前嘅王府井百貨啦。係啦。以前我記得好高嘅喎。就咁啦，
啊，果然啊，而家就喺個門診部啦。哦，大家睇到嘛？廣東藥科大學啊，過去睇下嘛。門診部就係依棟啦。冇錯，呢度就係黃埔井百貨係啦以前嘅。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已經40分鐘啦。係啊，今期我哋睇得差唔多啦，有超時啦。咁啊，所以咧趁呢個機會就呼籲大家，如果中意我哋頻道，記得要點個訂閱啦。咁我哋有各種各樣唔同類型嘅出嚟睇廣州嘅模式啊，所以咧包括咁樣啊，我哋開住車去睇就得，或者講我哋平時咧都會天氣好，我哋又會掃街啦啊，又會有飲飲食食啊，各方面都有啊。好啦，咁我哋今期咧先睇住咁多嚇，下期視頻我哋再同大家出去睇廣州唔同嘅地方，下期見啦，拜拜。拜拜。